天有知道荒誕的故事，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事。問問事情怎會開始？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小資計工計推理的冷靜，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啲注定。時時及時總靠機警，時辰未定，變局處境。是與非我心虛的雙眼似閃避，步步見機，最終他的痛悲。慢慢挺起，他跟那個處理，落雨起，太避忌，花樣太多，偏歪曲結果，有一些感應出錯，頭先聽清楚，查探內幕，花樣太多，偵測花樣更多，你分析一切識破，迷惘清晰之間不算太傻。場面冇我點得啊！係啊！係。冇埋你！師傅啊，你等緊武器放咗面嚟啦！司徒永，落我馬啦！我睇你都無謂反抗啦！有我喺度，你走唔得㗎！你收聲，冇再逼我！我絕對攬住你妹一齊死㗎咋！你唔好亂嚟啊！師傅，你收手啦，Minnie無辜㗎，你再錯落你翻唔到轉頭㗎。你仲當我係師傅啊？邊度生路我行啊？師傅啊，你應該知道，就算你今次走得甩，咁之後點啊？你匿成世咩？你記唔記得啊？你曾經係個好警察嚟㗎，係你教我分辨是非，係你教我維護法紀㗎。你唔使再講，我唔會俾你拉嘅。我哋警民合作啊！嚇，好嘢啊！你冇事啊嘛？I'm fine。你講翻嘢啦？講翻嘢就好啦。你個殺人好手，洗掂個閉審坐監都得啦。哇，于 Sir， 你都幾抌本㗎喎，連個手機都抌埋出去。哦，個電話唔係我嘅，醒 Sir 嘅。嚇？佢正話追阿司徒 Sir 嗰陣跌咗手機，咁我咪順便幫佢執翻咯。如果唔係，我邊有電話打俾司徒 Sir 啊？之前同隻 King 都係我殺嘅。師傅啊，點解你要咁做啊？你一直都係好警察嚟㗎，而家竟然知法犯法，唔想搞成咁，件事由頭到尾都係個天玩喎。如果唔係我識佢之前，如果唔係我中意咗佢，根本就唔會搞到咁嘅地步。你承認喺3年前認識到姐仔程慧芳，之後就瞞住太太一路同佢來往，
而且仲喺經濟上不斷咁支持佢添。我對佢真係一心一意，所有嘅積蓄都使晒佢身上。我仲以為我終於可以揾一個紅顏知己，支持佢，只係當我係佢搭腳石。後嚟啲八卦雜誌唱到紅晒，話佢同阿 Fred 有路，我開頭都唔信，點知佢支持，原來一早就諗住同我分手。你有冇搞錯啊？你同殷向榮搞乜嘢啊？你今日做對唔對得我住啊？阿 Ben 啊，唔通你真係諗住我會同你做人世咩？你唔好咁天真啦！你點同阿 Fred 比啊？人哋有錢有面，後生過你，靚仔過你，你照塊鏡啊！你只不過一個負資產嘅警司仔嚟㗎咋？我搞到負資產都係因為你啫。咁我都陪咗你咁耐啦，你仲想我點啊？總之以後我哋各行各路，無謂再見啦，好冇？知，唔通咁耐以嚟，你對我一啲感情都冇咩？之前唔該，你唔好再發夢啦！我唔怕話你知啊，我連肚裏面嘅仔都落咗噶啦。咩啊？你落咗我個仔嚇？咁點啊？你拉我笨！你知啦！唔係個仔俾我，你殺死我個仔！還咗個仔俾我啊！於是我即刻離開支持屋企，匿喺對面街，望住阿 Fred 嚟到，上咗支持屋企。我計住時間，估計阿 Fred 應該發現支持嘅屍體嘅時候，我就打電話俾佢。果然阿 Fred 表現得好驚，佢話佢一上到支持屋企就發現支持死咗，問我點算。於是你就約殷向明去你屋企，同佢講由你做佢嘅時間證人，但係實際上你只係利用佢。調翻轉頭要佢做你嘅時間證人，冇錯。表面上就係我幫佢洗脫嫌疑，其實就係幫我自己甩難。之後嘅事，你應該知道晒。殷向明為咗感激我幫過佢，就高薪請咗我喺佢公司度做保安顧問。佢發夢都估唔到。殺死自己嘅兇手就係我，但我冇做錯，支持抵死嘅。程慧芳你就話佢抵死啫，咁 Jacqueline 呢？佢係你細侄女嚟㗎，你連佢都殺埋。我冇諗過殺佢，我就怪佢為咗上位就不擇手段，都要插手追查一啲佢唔應該知道嘅秘密。你係話佢一直追查緊當年程慧芳墮胎嘅秘密？佢係喺窗會，我無意中見到佢喺台面拎咗我食過嘅香牛膠，我覺得事有蹊蹺。我知道 Jacqueline 查緊支持墮胎嘅事，佢一定會咬住唔放，所以我就暗中跟蹤佢。結果俾我發現，佢竟然拎住我食過嘅香牛膠去驗 DNA。Jacqueline 揾化驗所對比過香口膠同埋程慧芳死胎嘅 DNA， 亦都證實咗食香口膠嘅人就係程慧芳肚裏邊 BB 嘅經手人。由於佢一早都認定咗個經手人係殷向榮，仲諗住將呢件事喺佢本周刊度爆出嚟添。當然唔會俾佢咁做。如果呢事爆咗出嚟，我同支持嘅關係就會曝光，甚至乎當日我利用阿 Fred 嘅事，亦都可能會俾佢識穿。於是乎，我就走上 Jacqueline 屋企，諗住同佢講數。就算你今日唔嚟揾我，你過幾日你都會嚟揾我噶啦。
事關呢，我哋爆料一周又有一單猛料啦！只要我登呢一份 DNA 報告出嚟，就可以證明當年程慧芳個肚就係殷向榮嘅，而程慧芳就係想藉住個肚嚟加入豪門，點知殷向榮就逼佢落咗個 BB， 話唔埋程慧芳都係殷向榮殺嘅添。我叫咗你唔好插手，多管閒事冇乜益嘅啫。咁受人錢財替人消災，呢啲我都預咗噶啦。我叫你唔好查就唔好查，俾份報告我。你咁惡做咩啫？話俾你聽，呢份報告你一定唔可以登。你點樣查個二世祖你嘅事，但係你查到我身上就唔得。講咩啊？講係嗰嚿香口膠。Jacqueline，做乜唔開燈嘅？Jacqueline，真係冇諗過要揾你做我替死鬼，一係咁唔好彩，偏偏喺嗰個時候走上嚟，對唔住，我真係唔想。只要證實 Jacqueline 係俾我支警槍打死嘅，到時全世界都會認定呢一單係情殺案，自然冇人懷疑你。份 DNA 報告你已經攞到手啦，仲要放火？我突然間醒起，姓倪個醫生當然可以 keep 住支持 BB 嘅 DNA。用嚟勒索殷向榮，咁佢一樣可以 keep 住份報告嘅 copy。為咗以防萬一，我偷偷地潛入去醫務所，把火燒咗個文件櫃同個電腦，警長呢做咗一了百了。我真係冇估到，你就喺呢個時候走上嚟。不過，注定你唔好彩，要做我替死鬼。所有嘢根本都係刻意安排，係你殺程慧芳，係你殺 Jacqueline， 而我居然蠢到諗住揾你幫我，我差啲害埋 Minnie。好彩我當日跟住你，及時發覺有唔妥。如果唔係 ，Minnie 真係爆唔切上。我以前識個司法係正直嘅警察嚟㗎，點會變成咁㗎？做個正直嘅警察有咩用？當日我負資產呢件，邊個你同情我？嗱，Sa，呢次你都算大步攬過啦，一陣劏翻隻雞還神至得。飲水啊，飲汽水啊！汽水，我又要。OK。媽咪啊，你都唔知啊！嗰日你俾嗰個衰人剝穿個頭啊 ，You got blood all through your head。你仲好講，如果唔係你無啦啦發脾氣走咗去啊，使搞到咁結塔塔啦！我睇你以後仲知唔知驚？哎呀，茶姨好心你啦，一翻到屋企開始教女。嗱，而家蕭炳就捉咗㗎啦，你唔使驚啊，又一天光晒啦。如果我係個官啊，我實判佢終身監禁啊！你搞到媽咪咁樣，都唔知會唔會破相添啊！哎呀，茶姨，而家冇事咪好咯。嗱，你瞓咗幾日醫院啦，梗係冇啖好食㗎啦，我整啲好嘢俾你食咧。我又食。哎呀，難得你上面，你知食咩啊？我最拿手整咩啊，細女？鮑魚燜雞。阿仁。爹哋。
啊嚇！一去到 LA 之後咧，就即刻打電話翻嚟報平安，知唔知？仲有記得依時以後 send email 翻嚟俾我 ，OK？ Okay, Mommy, you've told me 100 times. 喂，啲行李啊，頭先急得就寄晒添，我唔記得攞件大褸俾佢，你知啦，飛機啲冷氣好鬼凍噶嘛，死啦，凍死 Minnie 咯！哎呀，傻姨，你幾時阿姨變阿婆㗎？咁鬼婆媽嘅。人哋升咗級做24孝媽咪㗎啦，睇開啲啦你。嗱，翻到咧同爹哋講，我 Uncle Hugo 咧遲啲過嚟探你哋，準備間房俾我，知唔知啊？咁你要 single bedroom 定係 double bedroom？哦，邊個教你㗎？你咁叻嘅？鬼馬啊！喂，講死人啊！喂，要多啲姐姐。喂，你又話要開工嘅？送個 mini 機喎，請假都會嚟啦。嗱，晶晶姐姐就陪唔到你一齊飛啦。不過咧，我派咗個人陪你喎。我係 mini，我係 mini。多謝玲玲姐姐。Minnie，你睇幾多人錫你？梗係啦，我個女咁乖。咁乖就過嚟影翻張大合照先啦！好，坐埋啲，坐埋啲。你坐埋啲，笑， 1、2、3。估唔到忽然之間發生咁多事啊！嗬 ，Jacqueline 死咗 ，Minnie 爭啲遇害，連我最尊敬嘅師傅都原來係兩單兇案嘅殺人兇手。愛嘅反面就係恨，又的確係好容易令人失控嘅。仲好易令人做錯決定添。司徒 Sir 本來係一個好警察嚟嘅，就因為一念之差，翻唔到轉頭。我都係啊，我唔應該同 Jacqueline 開始嘅。經一事長一智，你信我啊，無論將來發生咩事都好，我都唔會再令身邊嘅人受到傷害。你識得經一事長一智咁就好啦。第時無論發生咩事都好，冇粒聲唔出咁就走咗去，失槍失蹤，對你好不利嘅。係咧，你今次為咗幫我翻案追查真相，都承受咗好大壓力，唔該晒。追查真相係我哋作為警務人員嘅職責嚟㗎嘛。其實我都要同你講聲 sorry 嘅，因為有一剎那，我真係懷疑過你講嘅係大話。不過最後你都選擇相信我。識咗你咁耐，唔通唔知你咩人咩？雖然你未必係一個100%嘅好男人，不過我相信你係一個100%嘅好警察。咁都好，起碼喺你心裏邊，我都未變成負資產。唔該晒。啊係咧，唔知仲有冇機會送你翻屋企？桑寄生蛋茶啊嘛，買咗啦，嫲嫲，得啦，拜拜，拜拜。哥哥，早晨，早晨家姐，早晨。晶晶啊，喂，你哋做咩啫？個古怪怪咁嘅。唉，我真係忍無可忍啊！唉，今朝咧，老豆一定要同你講下做人嘅道理。吓？天涯何處無芳草咧？呢個世界，你一時揾唔到男朋友，都唔可以食回頭草噶嘛。電視啊，成日都講啦，女仔人家要成日識得講 say no 至得㗎。咁如果係晶晶自己中意嘅都冇法㗎，話晒咁多年感情啊嘛。係咯，浪子回頭金不換啊，家姐。計我話咧，回頭都唔好要啊！個衰仔識得靜雞雞出邊偷食，你都咁委屈自己嘅。你哋喺度講乜嘢啊？你唔使唔靜啦，佩佩啊，琴晚親眼見到 Hugo 送你翻嚟嘅。你哋以為我同 Hugo 過係咪？唔係啊！尋晚我同佢一齊去送 mini 機，我坐去順風車翻嚟啫嘛。真係順路？就係順風車咁簡單？冇順便咩 ？Hugo 哥真係冇追翻嚟啊？冇啊！有啲嘢冇咗就冇咗，冇得翻轉頭噶啦。我同 Hugo 咧係好朋友嚟嘅，冇嘢噶。食嘢啦！
哎呀，沙姨啊，我知你好掛住阿 Minnie 啊，但係啊，佢尋晚先上機咋，呢度飛去美國要10幾個鐘頭，你唔係要大家聽住個電話響聽咗半日係嘛？係咯，茶姐，有啲長途電話公司咧，連接駁鈴聲都收錢，拎住大出血啊！邊個話打俾 Minnie 啫？我打俾佢個衰老豆啫嘛。你打俾佢做咩啊？咪警告個衰老豆同埋個後弟啦，唔好刻薄 Minnie 咯。如果唔係，我打官司啊，用晒成副身家，同佢攞翻個撫養權翻嚟啊！嗱，係咪咧？握手啊！你而家背後咁成日話人哋啊，而家人哋鬧翻你轉頭添啊！係鬼啊！咁尋晚啊，間房少咁個人，唉，覺得撈亂咁，唔聚財咁，乘機借啲意感親啊！喂，沙姨啊，係咪應該係時候揾翻個男人咧，俾啲溫暖你咧？哎呀，你而家嘥我啊！嘥我冇男人同我戀腳仔啊！你又威啦你，有個觀音比似十足十，翻生李小龍，係咪咁啊？係喎，晴姐，你唔該張 Sir 快啲停啦！喂，我都講咗啦，你咪聽沙姨亂噏啦！我同張 Sir 係普通朋友咋。係啊，好普通㗎咋，普通到咧又擔心人哋係咪花心啦，咁得閒咧又同人哋去餵下小動物喎。如果俾咗我唔中意飲，即係睬佢都傻啦。又係咯，你知唔知幾多女客人想見下嗰個張 Sir？如果唔係阿 Sa 姐抽起佢個 file， 我諗人哋名草有主添。啦！喂，Sa，你唔係啊嘛？你抽起咗張 Sir 個 file， 我為咗邊個啫？咪為咗你咯。呢啲男人而家冇㗎啦。嗱，你唔好話Sa姨嚇你，你唔好恃住人哋中意你啊，你大安旨意啊。我一個轉彎就俾人搶咗去，你喊都無謂㗎啦。做咩啫？佢都冇親口同我講話中意我。嚇？個怕醜仔仲未正式同你表過態㗎？總言之咧，佢一日未親口同我講咧，我都唔會當佢係認真嘅。係你？唔該。咁啱嘅。係咯，咁啱嘅。我都係俾錢先啊！Sorry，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冇嘢講，我走噶咯我聽人哋講咧，隔離間 coffee shop 嗰啲焦糖咖啡好味嘅。咁啊點啊？冇，我有啲頸渴，唔知道你。好啊，行啦。係啦，張 Sir 啊，最近忙啲咩案啊？哦，我最近啱啱破咗程偉芳個單案，執埋手尾咁啫嘛。係啦，一線牽嘅生意點樣啊 ？OK 啊。哦。蘭姨最近幾好嘛？幾好啊！佢得閒咪拍下戲啊，做下義工，最多啊咪成日叫我同你。哦，係啊，我聽阿爸講咧，阿蘭姨好似誤會緊我同你拍緊拖。你千祈唔好誤會啊！我冇心講㗎。你唔使咁緊張。上次啊，我都借你個橋呃人啦，咁咪當一人一次打鑊咯。我知你係唔想阿蘭姨再逼你相睇啫嘛。其實佢咁做啊，都係關心你啫。你唔好再呃佢啦。你放心啦，我翻到去咧，我會同佢解釋清楚㗎啦。其實你同蘭姨感情幾好喎。
係啊，我細個嘅時候咧，我阿媽走咗佬，我阿爸又早死，係會一手帶大我㗎。Sorry 啊，我唔知道你媽咪。唔緊要，其實我對我媽咪一啲印象都冇嘅，可能自從我懂性以嚟，我都未見過佢，所以我冇咩感覺㗎啫。係啦，上次喺老人院，阿小吉都幾開心喎。冇啦。死唔講，死唔講啊嘛！好，俾多次機會你。啊，係啦，聽講話咧呢度啲甜品咧都幾好食噶喎。如果你唔趕時間嘅，不如我哋食埋先啦。我由細到大咧都唔中意食甜品嘅。唔食啊嗬。咁不如走啦，埋單啦，唔該。張 Sir， 誒，欣太，乜咁啱嘅？係啊，你女朋友啊？唔係啊，我哋係普通朋友嚟啫。啊，係啦，欣太，你做咗咁隆重嘅地方去啊？哦，我哋公司有個酒會喺2樓個波窿度。哦。我到啦，再見啦。啊，再見，阿媽。再見。欣太，欣太影相先，影張相先，唔該。係呢邊。哇，唔誇張啊！喂，頭先嗰個女人咪好似係個大有錢佬殷國富嘅老婆？係啊。咁你同佢好熟嘅咩？唔係，上一次我查案見過佢一次啫嘛。哇，見過一次，連你姓乜都咁記得啊！睇嚟佢對你印象都幾好喎。或者人哋好記性咧。榮少，聽講警方因為你喺程惠芳單案入邊俾假證供，可能會考慮控告你妨礙司法公正喎。今日咁高興，你哋唔係問呢啲問題啊？大家請放心，呢件事我已經交咗俾律師去處理。成件事入面咧，阿飛只不過係俾人利用。律師同我講話問題唔大嚇，大家有心啦嚇，唔緊要嘅。其實咧，阿 Fred 今次係因禍得福係真啊！呢單案咧困擾咗佢咁耐，終於水落石出，唉，真係飲得杯落啊！大家唔好客氣，飲多杯，隨便食嘢。隨便啦嚇，隨便啦。真係唔得佢死嘅，嘢都成身官非嘅啦嘛，仲喺度查撐的撐嘅。食嘢啦，舅父。又來嚟又係衰，你大婆仔嚟噶嘛，要俾啲咁嘅二奶仔威晒真。人各有志，呢啲咁虛榮嘅嘢爭嚟做咩啊？計我話食嘢係最實際，食嘢啦。平少。等到咩時候？喂 ，Fat 哥好啦，終於等到你出嚟啦。你知唔知我好忙？冇咁講，話晒大家一場舊同學，阻你少少時間啫，唔好過分啫係嘛？講真啦，如果唔係等住你啲錢救命啊，我都唔想煩住你啦。總之我同你講，今次最後一次，你唔好再得寸進尺啦。咁點會啊？你係身光頸靚，年青有為，屈人跟住你啊，年薪都幾廿萬啦，我算咩啫？我車房仔嚟咋，我使得你幾錢用得你幾錢啊？咁啊好咯，咁多年兄弟，下要我出聲就冇意思啦。喂，有禍唔同當，唔緊要喎，有福齊齊享啊嘛，係嘛？總之我同你講多一次，我唔想你再提當年嘅事。收人錢財，替人消災，你唔想提啊嘛 ？OK， 做多啲好事有積福啊 ！Thank you， Fat 哥，拜拜。又似你，如果唔係呢個殷向榮淆底講大話，我哋使咁遲破到阿程惠芳單案，而家我哋破到案啦，仲益咗佢，真係唔抵啊！
美人講得啱啦。雖然程惠芳係司徒炳殺，但係講到底都係呢一挺咁嘅花花公子玩女人玩出禍嘅啫。點都好啦，起碼程惠芳啊而家沉冤得雪啦。啱啱我收到阿長伯送俾我兩張多謝卡，佢多謝我哋啊，幫佢外孫女捉到個真兇啊！喂，做乜嘢啊？咩度？你做咩啊？睇到呢個手力工具㗎。哎呀，又要買個本美漫畫啦，15蚊㗎。咩事啊？咩度 ？Sorry 啊，不過我見到呢個衰人咧，我就真係想揼佢一鑊㗎啦。話時話，你做乜咁憎佢嘅？佢同你好大仇口㗎。講起上嚟，一匹布咁長啊！7年前，我嗰時仲讀緊大學嘅，我個好朋友、好同學叫 Rainbow。我哋由於志趣相投，而且又讀埋同一個系，所以我哋好 friend 㗎。喺大學 Year 3嗰年，有次我哋一時貪玩，去咗系會搞嘅 Christmas ball。我同 Rainbow 就喺嗰個波度遇到殷向榮呢個衰人同埋佢嗰兩個死黨。喺個晚會入邊，殷向榮不斷咁撩 Rainbow， 我睇唔過眼，咁就拉住 Rainbow 走咯。點知姐姐仔，張發做咩啫？嗱，我警告你哋啊，再係咁樣騷擾我哋咧，報警㗎！你知唔知啊？榮少幾多女仔啊，想同佢做 friend 啊，榮少都唔騷佢啊！好巴閉咩？有幾個臭錢作威作福，我報警！都唔好玩嘅。你好嘢，我哋走。走。晶晶啊，你送到我嚟呢度得啦，我自己搭 van 仔。冇啦，我送埋你搭 van 仔啦。得啦，你仲要翻去講份 paper 啊嘛，快啲翻去做完佢啦。咁你自己小心啲咯。知啦。OK， 拜拜。就係咁，我作出咗我呢一生人最錯嘅決定，冇送到 Rainbow 翻屋企。就喺 Rainbow 自己去搭 van 仔嘅途中，佢俾殷向榮佢哋幾個衰人截住咗，最後仲輪姦咗佢啊！殷向榮佢哋呢幾個衰人做出啲咁傷天害理嘅事，我當然唔會放過佢哋啦。我幾經辛苦，終於說服咗 Rainbow， 企出嚟指證嗰幾個衰人。由於我同 Rainbow 都認出咗殷向榮同佢嗰兩個死黨，警方決定起訴佢哋3個強姦罪。誰不知殷向榮嗰兩個死黨竟然死口咬定殷向榮當晚根本唔喺現場，話係 Rainbow 眼花睇錯喎。佢哋仲否認強姦 Rainbow， 話係 Rainbow 主動引誘佢哋啊！就喺呢個時候，殷向榮嗰個衰人將 Rainbow 喺中學時期未婚懷孕墮胎嘅事爆咗出嚟。Rainbow 當年冇錯係曾經行差踏錯，估唔到殷向榮竟然卑鄙到利用呢啲咁嘅事嚟抹黑 Rainbow。我一知道咗呢件事，就即刻走去 Rainbow 屋企啦。點知結果都仲係遲咗一步。Rainbow 雖然係受唔到輿論嘅壓力同埋世俗嘅眼光，所以自尋短見，但係歸根究底，罪魁禍首都係呢個衰人殷向榮啊！最可惜嘅就係 Rainbow 死咗之後，因為控方冇主要證人，呢單案唯有撤銷起訴，咁呢單案就不了了之咯喎。豈有此理啊！有錢還有錢啦，唔係大晒噶嘛，咁仲有公理嘅。所以呢件事之後，我立志要成為一個警察，我唔會俾呢啲好似殷向榮咁嘅衰人逍遙法外。我好明白 Madam 英你而家嘅心情，但而家死無對證，我哋奈佢唔何噶噃。咁又唔係喎，2日之前我親眼見到殷向榮喺個酒店停車場嗰度同當年嗰兩個死黨其中一個陳金勝見面，殷向榮仲執咗張支票俾佢，幫佢唔係有啲咩把柄俾陳金勝捉住咩？話唔埋同當年嗰單強姦案有關添。冇錯，你個好朋友 Rainbow 啊個遭遇係好值得同情，但係呢單 case 同我哋 DI 冇乜關係噶噃。咁又未必。輝 Sir， 你睇下呢個 file 先。Rainbow 點解翻到喺你度㗎？由於呢一個 file 當年一路都冇開審到，結果不了了之變成一宗懸案。當 DIE 成立之後，呢一個 file 就同其他懸案送咗嚟呢一度。換句話講，呢一單案絕對係 DIE 嘅 case。咁咪即係話，如果我哋揾到新證據，我可以幫 Rainbow 翻案咯。哇！無驚無險又到5點。嗱，今日早收啦，咁啊早啲翻去休息，聽日再搏殺過。Yes, madam， 應承得㗎，你唔會聽撲嘅。誒，橫掂又要搏殺，不如今晚去飲嘢啊！叫埋曼華同埋阿 Pierre 啊。Good suggestion， 係難得咁齊人，一陣間我請頭個 round。好嘢！輝 Sir 請飲嘢，我哋一定要去，正義啊！咁啊，恭敬不如從命啦。呢 Sir 係咩度？一齊去啦。一齊去 relax 下都好啊。
咁就唔怕。唔係醒水架車。好彩你未走。咩事啊？冇你之前咁盡力咁幫我翻案，我而家冇事啦。我諗無論如何都應該請你食翻餐飯嘅。今晚啊？你約咗人啊？我哋諗住大家一齊去飲酒啫嘛。你哋去食飯啦，以後大把機會啊。行啦。咁好啦，你飲得開心啲咯喎。哇！真係瀟灑嘅啫。你話醒 Sir 咧？梗係唔係啦。咁係邊個啊？你話咧？啊！呢個醒 Sir 真係孤寒啊！我哋成班 DIE 都有幫佢噶嘛，淨係請阿咩燈英食飯。食飯係藉口嚟嘅啫，我諗佢揾咩燈英箍波啊真。俾咗我，好馬不吃回頭草。咁啊，好難講啦！女人嘢我最清楚噶啦，佢哋話晒拍拖咁耐，咩燈英付出咗咁多喎，你估斬攬咪斬攬啊？唉，好心你哋唔好咁八卦啦，係咪去 pub 㗎？唔去啊！咩唔去㗎？壓力鬼啊！請問喂，蝸牛喎，你唔係話個 chef 走咗㗎啦咩？個 menu 應該冇呢個蝸牛㗎。近排個主廚咧就翻咗嚟，咁我知道啦，咪再帶你嚟試下佢嘅拿手小菜咯。嚟試下。咁我咪好有口福，試下先。好味啊，唔同以前一樣嘅。今晚6個 course 咧都係為你而設嘅，包保食到你變肥妹仔。無事獻殷勤，好講咯喎，有咩陰謀啊你？今次除咗多謝你之外咧，仲係同我慶祝嘅。慶祝啲咩啊？內部聆訊咧就完咗啦。佢哋話今次呢件事上邊咧，雖然我嘅處理手法有啲唔妥當啦，但係最後咧都叫做將功補過啦，所以咧就只係口頭 warning 同埋留 record 就算啦。今日開始我正式復職。恭喜晒！多謝。係咧，咁你點啊 DIE 咧就決定重新調查 Rainbow 單 case。有咩需要重案組幫手嘅，即管開聲。乜你唔係不嬲都反對我哋成日啄住殷向榮嘅咩？其實我單 case 咧，如果唔係你一直啄住唔放咧，我諗我而家坐緊監喎。所以呢件事之後咧，我就知道要珍惜身邊嘅嘢，尤其是係眼前人。醒 Sir Madam， 我哋個主廚佢話好多謝兩位一直以來咁支持，咁一陣間佢會送一個佢精心炮製嘅 Napoleon 俾兩位，而呢一款嘅蛋糕係最適合你呢啲情侶嚟到食嘅。我諗你誤會咗啦，我同醒 Sir 係同事嚟嘅咋。咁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你唔介意啊？哦，唔介意。你待在这干嘛？我要你跟大海叔开车门，听见没有？我刚刚是想对不起，你跟我说对不起有个屁用啊！你要跟大海叔说对不起，那才对嘛，笨蛋！算啦，邦哥，唔好鬧佢啦。大海，我跟你说啊，我们做大的跟他们做小的絕對不能客氣，要不然他們就會沒大沒小的。快點，還不向大海叔道歉？對唔住啊，大海叔。唉，唔使客氣。大海，今天你給我面子出來，我真的很高興啊，謝謝你。我多謝你啊，真有食有拎，真係唔好意思啊。嘿，一場兄弟，你還跟我客氣什麼呀？誒，阿浪，你幾時喺度㗎？香港係法治地方，唔會俾人通街打人。你冇事啊嘛？我冇事啊。得，唔使驚。我係警察，我唔會俾人喺度蝦蝦霸霸。大海，他是誰啊？佢係我個仔阿龍。冇你啲咁嘅老豆啊！你應承過咩㗎？你話你會改過自身，唔會行翻以前條舊路㗎嘛？你轉個頭黐埋啲衰人度。阿浪，你誤會啦。邦哥係我喺台灣坐監嗰時識嘅，喺監度好照顧我，我先至冇俾人恰咋。咁又點啊？人哋對你好少少，你係同人哋同流合污啊！你講咗去邊啊？邦哥今次翻嚟香港係傾生意，咁啱喺街度見到，佢又鬼咁熱情，仲請我食飯添。仲有啊，邦哥冇做大佬好耐㗎啦。這位小兄弟，我在獄中受你爹影響，已經金盆洗手，改邪歸正啦。佢連自己都顧唔掂啊！佢會導人向善，個個黑社會都話自己做正行㗎啦，係你咁蠢先信佢嘅啫。嚟香港傾生意，食大茶飯啫啩？呢位先生，唔該你講句尊重啲好啊！你可以用咁嘅語氣鬧你爸爸，
但係唔可以用咁嘅語氣鬧我爸爸。咩話？佢係你阿爸？怎麼？我跟我兒子不像嗎？啊？嗱，呢啲蛋撻同菠蘿油咧，呢度好出名喎。邦哥，你喺台灣嚟，你試下。阿郎，整件啦。對呀，大家坐下，慢慢聊，有話好好說嘛。慢慢講啦，我唔趕時間嘅。當年呢，我們還在坐牢的時候，你老爸還跟我們說，他在香港一時衝動呢，殺了人，因為不想他的兒子知道自己的爸爸是個殺人兇手，所以才逃到台灣來。就是因為你老爸，我才明白到，為了我兒子的未來要着想啊。為咗報答爸爸，我好努力咁讀書。喺大學畢業之後咧，我嚟咗香港間 investment bank 度做。爸爸今次嚟啊，係特登喺台灣過嚟睇我咋。頭先真係好唔好意思啊！我飲咗酒，所以講嘢衝動咗啲。你誤會我不要緊，你千萬不要誤會你老爸。對唔住阿爸，係我錯。梁仔爺使乜講啲咁嘢啊？細哥呢邊細哥，你又威啦，又換新車啦，大把細佬好喎嚇。梗係啦，炒到我又人又提款機啊！錢啫嘛，我要幾多有幾多啦。是他。江叔，你識陳金勝喎？認識，我們以前還合夥做過生意呢。我而家啲鋪頭嘅一俾個砰砰聲紅紅聲去啊！照你咁講，即係話7年之前，陳金勝向嗰個叫做邦叔嘅人一次過買咗一大批嘅汽車走私零件咯喎。冇錯，當叔話當時記得好清楚，佢喺台灣坐緊監，陳金勝又走去探監，就同佢傾咗一單生意。邦叔仲話佢好豪，一次過俾400萬新台幣。一個車房仔，竟然喺咁短時間之內變咗車房老細，果然有古怪。所以點知啊？我仲查到啊，陳金勝咧喺個 Rainbow 出事之前，根本係爭人周身債。哦，點知單 case 一搞掂咗，嗰啲錢一次過還清晒啦。哼，仲使審嘅，肯定係殷向榮收買咗陳金勝啦。等阿陳金勝可以做啲假證供，咁自己咪逍遙法外咯。咩咁應酬講得啱啦！你哋之前咧咪叫我去 check 下陳金勝同埋殷向榮7年前嘅銀行戶口記錄嘅，銀行方面答咗啦。呢個戶口記錄好清楚，7年前嘅3月，陳金勝無端端存入咗200萬現金嘅 cash。喂，我呢度都係喎，7年前嘅3月，殷向榮嘅個人基金戶口一次過提咗200萬現金啊！呵，佢仲等咩啊？仲唔知呢個陳金勝翻嚟問話？DI office， 我係乜話？有啲咁嘅事？你哋唔使揾陳金勝啦，啱啱俾人發現咗喺恩仕大廈墮樓，當場死亡。天空超過荒誕的故事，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事，問問事情怎會開始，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小資計高計推理的辯證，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啲決定，時時及時總靠基本的事實未定變無處境。是與非那心虛的雙眼似閃避，步步見機，最終他的痛悲，慢慢拼起，花跟那個淚氣。